騙徒發功都係嗰啲噓寒問暖兼老婆寶貝我愛你，攻勢就發動咗啦，但要過到最後一關先可以昆佢，就係要令 Yoyo 相信一個有車有樓後生嘅靚仔會中意佢呢個阿婆。其實呢單低智能騙案咁都呃到錢，唔係因為個手法幾咁強大，而係個性器官夠大。有一次，陳樂琳 send 咗自己張 JJ 相俾 Yoyo 睇，瞬間就擊中佢嘅淫心。唯一值得稱讚 Yoyo 嘅就係佢對住東張非常坦率，佢將自己嗰種荒淫同極度性飢渴表露無遺。佢望住張 JJ 相發出嗰種哎呀哇！將呢啲鹹濕聲做到繪形繪色，須知道普通人鹹濕係發唔出呢啲淫聲㗎，係一定要鹹濕到極致再上埋腦先至會有呢啲聲。哈！等陣先，今條片講一單好特別嘅騙案，特別抵死，唔係嗰啲咁蠢㗎，咁都信抵死啦呢啲程度，而係個事主發老姣兼人格卑劣，有老人家唔做老人渣，最終色字頭上一把刀。嗱，講明先啊，今條片我係會 bring the victim。如果你係一個道德 L， 覺得俾人呃咁慘，佢一定係好人，唔准話佢，咁樣請你馬上離開，我驚睇到你爆血管啊！指定動作，以下事件嘅描述係根據傳媒報道嘅，是咁的，一個66歲嘅鹹濕阿婆 Yoyo 結咗婚幾十年，老公仍然健在，所以阿婆係出軌㗎，只不過精神出到軌，肉體出唔到，因為對方係騙子唔係王子。呢個騙子自稱陳樂琳，有一日憑空出現 message Yoyo 溝佢，無啦啦有條友出現，又無啦啦溝個阿婆。仲要呢條友靚仔到食個明星咁，喂，呢啲劇情連韓劇都唔好意思拍啦！呢單騙案冇咩好勁抽嘅手段，搞笑嘅橋段反而唔少。首先呢個靚仔配上一班農村耕田阿叔嘅聲，充滿違和感。老婆，你看一下，這是新葡京樓上的，我剛洗澡出來。你看一下這個風景漂不漂亮？而騙徒想消除 Yoyo 嘅疑心 ，send 咗自己張身份證俾佢，相當有誠意。但張身份證個樣係黐上去。喂，大佬，你唔識用 Photoshop， 你都用下 AI 整啊？咁都唔識，你仲唔係農村啲耕田阿叔？不過 send 張咁嘅嘢嚟，確實消除到疑心，冇晒懷疑，肯定係騙案。雖然再低 B 都知道係假，但係 Yoyo 就顛到明知係假到當真。一講到陳樂琳，阿婆嗰種自豪同食好西嘅語氣，佢仲喺度回味緊。其實佢又未食過，回味啲咩呢？佢對住陳樂琳張相話：靚到咁一聲啦，總言之就比明星仲靚仔。首先皮膚白淨，但呢個嚟我就已經成個人呆咗啦。一 send 佢張相嚟，我睇到哇，成個人呆咗啊！妖，66歲人仲貪靚仔貪成咁，真係嘔心啊！騙徒發功都係嗰啲噓寒問暖兼老婆寶貝我愛你，攻勢就發動咗啦，但要過到最後一關先可以昆佢，就係要令 Yoyo 相信一個有車有樓後生嘅靚仔會中意佢呢個阿婆。所以騙徒就話啦：寶貝，歲數只係數字。嗱，呢個嘢冇錯，一切都係數字。你個數字夠大，唔好話66歲，96歲都唔係問題。騙徒驚阿婆唔信，再出埋絕招。你以為係講咩冧嘢氹佢？唔係氹，係鬧。都話呢單嘢搞笑居多㗎啦。騙徒鬧 Yoyo，你冇判斷力嘅咩？啊，咁啊鬧得啱喎，唔好話判斷力，智力佢都冇啊。而 Yoyo 又真係鬧完佢，佢就信。陳樂琳經常 send 啲片俾 Yoyo 增加個真實感，但啲片有勁多破綻。如果條片影住陳樂琳個靚仔樣，就永遠都聽唔到佢把聲，因為啲片偷翻嚟㗎嘛。人哋都唔係農村聲，而另一啲同人食飯或者工作嘅生活片，就有陳樂琳嗰把農村阿叔聲做配音，但就冇樣，有樣就冇聲，有聲就冇樣，喂，都騙案得好明顯喎。可能大家都會諗，叫佢即時視像通話，露樣傾偈啊。有視像，就算用軟件扮人哋個樣，喐嚟喐去都會有好多漏洞見到。你諗多咗啦。個農村阿叔唔識啲咩高科技嘢，佢索性用最原始嘅方法講大話。騙徒話個電話跌爛咗個鏡頭，唔使搞咩 AI 變樣又成啦，所以佢哋視像每次都係單方面視像。Yoyo 次次都係對住個黑螢幕傾偈。其實呢單低智能騙案咁都呃到錢，唔係因為個手法幾咁強大，而係個性器官夠大。有一次，陳樂琳 send 咗自己張 JJ 相俾 Yoyo 睇，瞬間就擊中佢嘅淫心。唯一值得稱讚 Yoyo 嘅就係佢對住東張非常坦率，
佢將自己嗰種荒淫同極度性飢渴表露無遺。佢就發咗一張性器官嘅照片俾我，唉，講到我真係心花怒放。跟住我睇到，唉，我話死啊！哇，欲火焚身啊！佢望住張相發出嗰種，哎呀，哇！將呢啲鹹濕聲做到繪形繪色。須知道普通人鹹濕係發唔出呢啲淫聲㗎，係一定要鹹濕到極致再上埋腦先至會有呢啲聲。Yoyo 份人禮義廉恥，冇樣有，佢竟然好意思同個女主持講：哇，欲火焚身啊！你知㗎啦，我哋女人，因為我已經係我可以講話好多年係冇呢樣嘢嘅，咁所以係咪好渴望啊？佢想個女主持認同佢想揾鹹濕知音人。喂，大佬，我以為欲火焚身係啲鹹濕小説作出嚟，乜原來真係有㗎？但可唔可以唔好係一個66歲嘅阿婆啊？騙徒撩到個阿毛欲火焚身，係時候掠水咯喎！有一日，騙徒無啦啦 send 條 link 俾 Yoyo。係個賭博網站，阿婆就入咗3000，贏咗5000，佢仲醒到爆埋自己有16萬俾個騙徒知，又氹佢入埋呢16萬，好快就贏到50幾萬，贏咗咁多，阿婆想攞錢，又係嗰招，要攞錢先俾錢，啲低 B 藉口分別有，攞錢要排隊，咁排幾耐啊？唔知幾耐，總之好耐，俾錢升級做 VIP 就唔使排，然後又話你使黑錢，俾錢就拆得掂，之後仲一堆低 B 藉口，俾到 Yoyo 借無可借。至於點解話 Yoyo 極之抵死呢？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人渣。訪問期間，佢喺樓下撞到個街坊，陰公阿伯，佢俾 Yoyo 坤咗2萬蚊。當初 Yoyo 講大話話屋企人有事，阿伯先借俾佢。到阿伯叫佢還錢，佢就聲大夾惡唔還，仲話膝頭對上就係俾，叫阿伯自己報警，名副其實累街坊。我去門口拍門啦！我見到門口拍門啦，見到佢唔揀開門俾我唔揀。有㗎嘛，咪俾你咯，點知冇啫？你話咗6月份，我有我梗係俾你啦，係咪先啊？我而家膝頭對上咯，咁你一係切我啲肉咯，嗱膝頭對上但係俾啦，咁我都叫佢你咪報警咯，我都係報警啦。呢個人渣對住鏡頭都夠膽咁講，佢真係覺得自己俾人呃唔還錢都係啱嘅。佢總共俾人呃咗26萬，當中16萬係佢自己，財仔借咗3萬5，其餘嗰啲都係 Yoyo 憑實力呃翻嚟。點解話呃？佢講大話借咗又唔還，咁唔係呃係咩啊？訪問期間，財仔打嚟，職員同 Yoyo 講：你過咗期半個月都冇還錢喎。Yoyo 話：我而家未有錢啊！連個財仔職員都好震驚咁話：吓？第一期嚟啫喎，冇錯，佢1蚊都冇還過就話冇錢，佢根本就想盤平唔還。Yoyo 講嚟講去都係話冇錢，個職員都唔想同佢講落去，叫佢自己同收數公司傾。你以為阿婆咁已經好撲街？佢對親人仲撲街啊！佢有個兒生女好好啊，用咗好多心機方法時間令 Yoyo 清醒。兒生女仲揾到陳樂霖扮咗個靚仔，佢叫黃明傑，係上海一個醫美網紅，人哋喺抖音開直播，係公眾人物嚟，即係證實咗陳樂霖係假扮嘅。咁都唔止，兒生女揾到一個又係俾扮黃明傑嘅騙子，呃咗40幾萬嘅受害者，人哋講晒自己被騙嘅經歷俾佢哋知，根本成壇嘢已經穿晒。跟住 Yoyo 就 send 黃明傑真人條片俾陳樂霖對質，點知個騙徒係咁依講咗句小學生都識講嘅嘢。你搞錯啦！你唔信老公啊 Yoyo 即刻由對質變成幫個騙徒兜，唔係你睇下條片，你靚仔好多。所以點解有晒證據證明係騙子 Yoyo 都唔醒，因為你永遠都叫唔醒扮瞓嘅人。跟住騙徒就調轉頭話黃明傑偷佢帳號，醫美網紅扮農村阿叔，已經證據確鑿，你都仲要信個農村阿叔，咁樣唔係抵死係咩啊？阿婆理虧，索性打橫嚟。我係一個姨媽，我60幾歲啊！你一個靚妹啊，咁嚟鬧我啊！你做人做到咁豬閪，姨媽，你姨媽到你都係一隻死豬閪嚟咋？佢繼續話個兒生女，你要我聽你講，咁你講得啱，我咪聽你講咯，係咪啊？兒生女而家咪啱到啪啪聲咯，到咗呢一刻俾人呃晒，仲借突都死唔認錯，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呃阿伯錢嘅老人渣。Yoyo 有個阿妹，之前想問阿妹借錢，梗係唔借啦。唔好話係人，你去問隻貓，佢都知道係騙案啦。阿妹苦苦相勸，勸到俾 Yoyo 就佢生癌，真係姊妹情深啊！
我想你好啫，你係我個家姐係咪啊？哇！鬧到我哋，又咒我哋死，又咒我哋生癌呢樣嗰樣。東張主持透過電話問阿妹，如果佢而家同你認錯，你會唔會幫佢啊？好老實，勸就勸到牙肉都出埋，你都唔聽。我而家俾人呃晒借突，要我幫你埋單。仲有啊，唔係借係俾。如果阿妹攞錢幫 Yoyo，佢一定唔還。你追佢還錢，佢又咒你生癌㗎咋？而且單騙案又係你自己申請嘅，點值得幫啊？現實中 Yoyo 有個老公，佢話一早已經冇晒印象分，我諗佢係指愛情嘅感覺。佢哋分床瞓，喂，好多上咗年紀嘅人都係分房瞓㗎啦。大家喺埋一齊幾十年，咩激情都變成親情。每個人嘅生活習慣都唔同，無謂影響對方，自己又辛苦，所以分房瞓好普遍。而最喪心病狂嘅係呢個阿婆戀愛路上腦，佢竟然唔同自己嘅老公講呢單嘢，即係派帽俾你，然後問你覺得頂帽點啊？佢老公有解釋俾佢聽係呃人，佢唔聽仲發爛渣。去到呢度冇人會借錢俾 Yoyo， 主持就問你會唔會出去做嘢救下自己啊？老人渣講得出，膝頭對上就係俾呢啲咁 old school 兼無良嘅嘢，佢又點會踏踏實實做嘢還錢啊？佢理直氣壯咁話：我點做啫？我而家食咗藥都溫下溫下，行路都唔掂，人哋都唔請啦。以前有句嘢，可憐人必有可恨之處，完全唔適合 Yoyo。佢適合唔低可憐，必有抵死之處。佢呢頭話唔再上網亂識人，見個鬼都怕黑。嗰頭就屎坑點燈，喺 Facebook 又揾到個扮黃明傑嘅騙子。佢有撩人傾偈，盡顯死不悔改人渣本色。都明嘅，佢話見個鬼都怕黑，怕黑咪要點燈咯。不過佢喺屎坑點啫嘛。藉住呢單騙案，又同大家睇下兩性角度。對於愛情，咩年紀就做翻咩年紀嘅嘢。老實講，一個66歲嘅阿婆，連黃昏戀都已經過咗，連出晒名超現實嘅韓劇都唔會安排一個60幾歲嘅阿婆有感情線啦。好似 Yoyo 咁，佢話訂咗一件衫同一條褲，諗住襯埋一 set 俾陳樂琳睇，話令自己青春啲、靚啲，其實只會越搞越鉗。阿婆扮後生，青春救唔翻，呢啲就係咩年紀做翻咩年紀嘅嘢。去到呢啲年紀，真係唔好諗愛情嘢。人生除咗愛情，仲有其他嘢㗎嘛。所以如果你想 enjoy 愛情，或者覺得寂寞，想揾個人陪，趁住自己未係好大年紀就去揾啦。中意片俾個 like 我啊！你又點睇呢單嘢咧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。